家我哋喺貝加爾湖上邊呢度南冰嘅呢一個地方呢，準備做緊午餐野炊，零下20幾度，4部車，我哋今次嚟睇下我哋啲師傅喺度做緊午餐，開心咯啊！係啊，哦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咧！你睇下幾開心，而且佢仲帶咗好多嘢嚟加料喎。開唔開心啊？